好啦，咁我哋7強嘅選手啦，已經踏上我哋紅地毯之後啦，而家喺紅地毯上面呢，我哋就見到有東東、黃建東同埋 Amy 范逸文。好啦，兩位我哋可以咧喺個 backdrop 度簽個名先嚇。好，我哋望住我哋嘅傳媒朋友影張相。OK， 好，我哋望住正中間先嚇，正中間。跟住望下你哋嘅左手邊，你哋嘅左手邊。好，跟住到你哋嘅右手邊啦，望埋你哋嘅右手邊。OK， 好，呢個時候要同兩位傾下偈先啦。Hello Amy，Hello 東東。Amy 啊，見到你真係要問下啦。近排我見你咧成日捉住阿輝子咧去拍片啊。冇錯。但係今日嚟到我哋中年好聲音3嘅決賽喎。你今次又捉住邊個咧？想個個頭先都捉咗㗎啦。好快同大家講緊，其實咧中1到中2咧我都好支持，中3就更加會支持啦。咁樣咧嗰邊都哇好熱鬧喎。係啊。咁啊今日咧其實7個咧我都好支持嘅，但係都有一個心水嘅，但係唔講俾大家聽嘅。秘密。秘密係啊，有少偏心嘅。好，如果中咗，你記得要同我哋講喎。但係每年我都鬥佢隻咪咧，嗰隻冠軍咪啊！今年就好似得支票，我都想鬥下。東東，我見你近排咧都好努力咁樣練歌啦。其實係咪希望有個機會可以同到我哋一班選手合作啊？我梗係想啦，中年好聲音真係夢想嚟㗎，大家都咁勁。咁但係我自己咧，我自己私底下咧認識張雨晨嘅，咁我覺得佢好勤力，聽講佢呼聲又好高。但另外我又好中意黃博喎，因為佢唱歌又好勁喎。哇，好難啊，真係揀唔到。係啦，快啲個個都支持我嘛。OK， 好，希望你今晚睇得開心。好啊，thank you，唔該曬，thank you。